佢哋都係叫我阿紅多啲嘅。我叫崔嘉怡啦，可以叫我嘉怡嘅。教我哋點樣玩個 app 啦，中電嗰個 app 我以前玩過，但係我唔識玩。咁我啲禮物咧換咗落去都唔知道點樣攞，結果冇攞到。係啦，咁今日就同阿仔教識咗我，好開心。最深刻咧就係嗰個 AI 嗰個位，即係可能係張相啦變成可能係識喐嘅咁樣。咁啱啱都見到阿紅啦，咁佢都好開心嘅，見到一張佢原本嘅相啦，可能令到即撥線個樣啊，或者係可能打招呼啊咁樣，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開心啦，而家都學咗好多嘢啦。我覺得中電搞呢啲活動幾好喎，係啊，咁我哋學識好多嘢啦。我希望呢啲活動多啲，多啲。係啦，係啦，我都覺得呢啲活動可以多啲啊，俾我哋去參與啊，去體驗下。